1K 置業好幫手，大家好，我係中山三鄉百家置業好幫手阿玲。今日阿玲咧帶大家嚟到我哋國企嘅華發觀山水嘅樓盤，帶大家睇一套咧108方嘅4房2廳2衛。呢套房咧係我哋小姐姐買翻嚟無批裝修好嘅9.9成新，因為佢裝咗1年時間咧，先住咗半年就要出讓啦，因為要去珠海嗰邊換大房，所以攞翻出嚟買。咁我哋首先嚟了解下整個樓盤嘅情況先。華發觀山水喺位於我哋三鄉鎮下，呢個樓盤佢最大嘅優勢係咩咧？就係依山傍水，環境空氣係非常之好，非常之安靜，好適合度假同埋養老嘅。咁喺我哋華發咧，仲有另外一個小稱號就叫做小香港。點解叫做小香港咧？因為呢度大部分嘅業主咧都係我哋香港同埋澳門嘅業主，所以稱之為叫做小香港。咁呢度嘅交通咧都好方便嘅喎，出到樓盤嘅門口咧就係我哋嘅105國道，搭車咧都係 OK 嘅。咁門口咧有好多我哋嘅街市啦，日常咧我哋所用到嘅嘢咧就係應有盡有噶啦。華發觀山水最大嘅優點咧，真係因為佢有湖，跟住靠山下，整個環境咧係依山傍水，非常之有大自然嘅嗰種感受下，因為住喺呢度咧，佢空氣指數咧都要比出邊咧要下降幾個度嘅，所以我哋冬天來嗰陣時咧，感覺係非常之大嘅。咁今日我哋睇呢個單位咧，叫做紅山苑呢個小區噶，整個小區咧佢係最靠山嘅，後邊咧就係我哋嘅五指山啦吓。今日睇呢個單位真係超級正，咁而家話不多說，跟住俾你嘅鏡頭咧上去睇房啦。上到呢個單位啦吓，呢度係入戶門口。入門咧呢個戶咧佢係送咗一個入戶花園啦，呢個係不計產業面積嘅。咁我哋業主咧而家做咗個鋼琴室喺呢度，後期咧我哋可以將佢做咩咧？可以做翻個書房啦，或者做翻個茶室都係唔錯嘅。仲有啲鞋櫃咧都做埋晒啦。佢整體嘅裝修風格咧就係一個法式嘅北歐風下，非常之有浪漫主義嗰隻感覺吓。我哋業主咧花咗足足1年嘅時間先裝修出嚟噶，點點滴滴咧都係佢自己親力親為嘅。我哋就嚟欣賞下呢個景觀下，呢個露台睇翻出去咧就係睇我哋嘅別墅景係一覽無遺下，非常之 OK 嘅一個景觀啊，視覺非常之好嘅。呢一棟咧就算係我哋整個樓盤入邊嘅樓王單位啦。再嚟睇下我哋嘅露台，業主種啲花花草草咧都係非常之用心思嘅。呢個業主真係一個非常之浪漫嘅小業主、小姐姐嚟噶吓。呢套房咧裝修好1年時間，佢住都未有住到1年下半年多啲咧，就因為要去廣州換大房，所以咧先放翻出嚟買嘅。咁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台位置啦吓，空間咧都非常之 OK 吓。我哋業主買啲家私咧都係非常之有品味嘅。廚房咧而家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如果我哋有爆炒咧，可以喺呢度加一個推拉門；如果冇爆炒咧，就係咁樣就 OK 噶啦。再欣賞埋我哋嘅北面。北面咧呢邊咧就係睇我哋小區嘅園林嘅同埋山景喺呢邊啦，係嘛？可以睇到山景喺呢邊嘅空氣真係非常之舒服啊！早晨咧我哋起床之後咧就可以欣賞到我哋嘅山景啦，可以別墅景啦，仲可以呼吸下新鮮嘅空氣嚇，非常之自然嘅，非常之適合我哋度假或者係我哋咧剛需嘅朋友啊買嚟結婚啊都非常之 OK 嘅。咁呢個房間啦都做得非常之好啊！嗱，雖然唔係好大。我哋鏡頭可以入嚟慢慢睇下，我哋業主真係佈置得非常之溫馨啊！整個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嚇，一門到定嘅衣櫃咧都裝埋噶啦。咁再嚟呢邊欣賞埋我哋嘅衣帽間，美麗最中意嘅就係呢個衣帽間，呢個小姐姐好多靚身啊咧，兩排咧做咗2排嘅衣櫃，可以放翻好多衣服噶啦。咁過嚟對面咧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呢個飄台咧係最舒服噶啦。業主話咧，下午嘅時候咧，翻到呢度咧，仲可以睇到我哋嘅夕陽落山陣時咧，映照喺呢個牆身嘅一個非常之靚嘅日落嘅景觀下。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佢入邊咧仲擺咗個浴缸嘅，但係咧佢好少用下。我哋如果唔計夠嘅咧，稍微清理下咧，整間屋咧就可以用噶啦。呢套房咧108個平方係做到4房2廳2衛，全新裝修，真係住咗半年時間嘅。咁所有嘅軟裝咧，我哋業主會帶走，剩得個硬裝咧係唔帶走嘅，開價先80零萬出頭。業主話如果你有心水嘅話咧，就可以少整嘅。所以有興趣嘅話，評論區留翻3個6啊，拎帶你實嚟睇睇啦。